神龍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龍爺爺，我跑咗好耐，隻腳好攰啊！小龍，你隻腳底有個好有用嘅穴位㗎，呢個穴位叫湧泉穴，係足少陰神經嘅起點，喺腳底前邊1/3嘅窩位度。哇！佢同腎臟有關係㗎。係啊，佢管住我哋嘅腎氣，就似泉水從地下湧出來一樣。爺爺，我唔瞓得着，好煩啊！湧泉穴最識得安神，每日睡前讓腳底接觸少少溫暖，湧泉穴就會幫你定驚助睡眠。哇！今日好精神啊，腳都唔攰啦。除咗助眠，佢仲可以解疲勞。天氣凍，手腳凍或者行路走得耐，讓湧泉穴受少少溫暖，就會好返好多。湧泉穴就係我哋腳底嘅小太陽，適時按摩一下就可以養身體。